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V's Family，我係 Vivian。今次同大家嚟到元朗嘅韓奶奶拌飯。餐廳嘅款式其實唔多，一版已經睇晒啦。不過勝在呢，佢大部分食物嘅味道呢都係唔差嘅。掃咗 QR code 呢就可以網上落單，而佢嘅網上餐牌呢，其實係多咗好多唔同嘅小食，所以大家都可以揀返自己想食嘅小食。而我每次嚟到呢間餐廳呢，都一定會嗌佢呢個紅薯拉絲芝士條，因為佢有紅薯嘅甜味，亦都會有芝士嘅鹹味，鹹鹹甜甜，無論味道定係口感都非常之好。而佢嘅拌飯呢，我首選呢就一定係佢呢個特級牛頸脊飯。首先佢嘅牛肉粒一啲都唔韌，再加上嗰少少嘅牛油炒埋一齊呢，非常之重牛香味。而佢嘅大醬烤茄子豆腐飯呢，亦都好適合素食者。另外，我都好推薦佢呢個秘製醬烤牛肉飯，味道非常之唔錯。